今日咧就終於要開封啦，呢係特別版啦，會場限定版啦 ，Super Saiyan 咁啊 God Super Saiyan 啦，呢個合體啦。哇！而家為大家開箱，我揸部機啊！喂，開盒啊！快啲啊！佢點解用飛盒裝住咧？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哇！開煎啦！啊，呢個就係合體啊，龍珠超系列嘅會場限定啦。咁同普通嗰隻有咩分別咧？就係頭髮顏色啊，比較閃光啲啊。咁啊，又有呢個標誌啦，影唔影到㗎？蒙晒㗎前面嗰啲。影到。哇！有個警告標誌啦，啊唔瞓都忍唔住要瞓咗落去啊！企一陣先得唔得你？你兩個瞓啦。而家為大家開箱啦。嗱，八角啊，完美主義者都啱用嘅。點開咧？好啊！而家說明書咧就喺晒度嘅。呢個啦就係嗰個叫做類似叫做氣腸啦，儲氣好似便秘咁啦，咁咧就會有一個咁嘅姿勢啊。咁呢兩塊包皮咧就圍住嗰兩度啦。咁我啦呢度就唔插俾大家睇啦，有少少重嘅。嗱，試下揸下，好重喎。演技都唔好嘅。係。嚟未啊？嚟未？冇食炒價嘅，抽中嘅。呢個 pose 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 pose， 呢個 pose 定呢個 pose？千金難買心頭好。